Hello，咁快速覆翻個盤先啦。咁照舊啦。咁佢開始咧就呢度掹翻落嚟啊，打咗我之前嗰、個琴晚嗰個止賺啦。咁唔好理佢啦。咁佢就喺下面咧，我哋講開市前咧話呢度咧未衝爆嘅話咧，呢度係值得留意嘅關鍵區域啦。咁其實佢就喺個關鍵區域度做咗個底底啦，咁係喺個叫做930開始咧，呢一下咧佢抽針啦，確認到係底部啦、底部啦、頂部，其後佢突破回測咧，我呢度就買咗兩槍嘅，都係半注，即係夾埋2%，一槍一槍咁1%啦。咁呢槍咧短啲嘅話咧，就係佢守翻個中軸下方嘅啫，咁直接就俾佢噴爆咗啦。咁另外半槍咧就係走翻喺前底嘅，咁志在喺呢度打咧嚟到打到去我哋琴晚話嗰個警戒線1小時交匯區啦，咁破上去啦。咁呢槍險些被殺，跟住然後奔翻上去之後咧，佢去到1比1，我就推佢保本啦。跟住其後佢咧呢度係一個小橫行頂啊嘛，琴晚開出嚟嗰個平頂啦。咁跟住然後我就見到佢喺度一樣啦，因為喺當刻個畫面係咁嘅。咁如果你要突破嘅話，你應該係突破回測向上，突破回測向上啦。佢喺度震咧，越震啊越多針啊，越嚟越快啊，咁樣一下、兩下、三下，咁我咧就心知不妙啦。如果佢真係第三下咧，呢度嘣一聲飛上去咧，我肯定要食多啦。其後佢就冇啊，即係個半注咧，剩翻個半注。咁打，因為嗰半注如果殺到上嚟呢度都1.4度啦，咁一定要食多啲，因為你都 feel 到佢有我。喺嗰剎那已經係 feel 到有古怪嘅味道啦，咁喺個前頂度樣，因為要突破一下、突破兩下啦，呢度又要抽嚟抽去咧，呢啲咧越嚟越快、越嚟越震咧，咁就嗰啲契型啊定蝕型啊唔識分、唔識讀，其後佢都冇啦，咁跟住掹翻落嚟呢度打翻個保本啦，即係個半注都冇埋啦，咁其後呢啲就係嗰啲換手位置啦，咁佢一彈咁樣停一停一掹落嚟，就知道佢呢啲換咗落嚟啦。呢度向下噴，呢度向上噴，咁呢度就向下噴翻我啦。咁之後就冇再繼續啦，因為咧佢我聚焦咗喺呢度咧叫做頂啦、底佢噴落嚟啦，又拉翻落嚟，咁即係變相拆晒翻呢啲所有嘢啦。呢啲已經係過去式啦嘛，跟住其後佢就喺個11點嘅回調段啦，呢度啦。咁正式行咗個頂底嘅呢啲畫面啦。咁即係印證咗個今日嗰個戰區就係依大格啦。咁佢初係預期佢咁爆啊嘛。咁其後佢而家就變成喺頂啊、底啊咁樣，你見到佢好工整噶啦，都唔使話乜嘢。咁兩個頂兩個底，咁又橫行局噶啦。咁預佢落到嚟翻呢啲位置咧，先搞佢咯，睇下有冇機會咯。因為你如果咁樣睇嘅話咧，佢又呢度又抽翻上去喎，呢度又破一破高喎，咁佢即係印證翻可能係行嗰啲斜地嗰啲咧，我都唔識讀啊，嗰啲上行鎮又好咩都好啦，咁又 high 下 low 咧，你喺夾住中間呢啲玩咧就我唔玩咯，即係暫時嚟講我當係即係你可能會 feel 到係呢啲咁嘅畫面啦，因為呢個係底啊，肯定知啦，呢度又抽到一次針啊。當佢平底啦，跟住然後呢度又高啲啲，又高啲啲咁揞上去呢啲味道咧，咁係啦，呢啲咁嘅畫面咧，係啦，咁我就費事喺中間呢啲位置又話突破回測向上啊成啊，咁好彩冇撳到啦，咁其後都印證到係呢啲冇意義啊，因為你喺度又突破回測，佢又咁飛得落嚟咁快，又行唔到，佢喺到呢度清一清呢個頂咧，呢度又孭翻個箱頂飛落嚟咧。咁呢啲地方，你話有冇得機會？咁嘗試諗過嘅，咁但係佢又 hit 唔中，咁啊，即係冇辦法。因為第一關你就咁 hit 中都係打呢個底啊嘛，係咪？佢 hit 唔中呢啲位置啦，咁佢自己啄下咧，佢可能係最短呢段嘢啄落嚟咧，呢段嘢咁樣啄落嚟，咁啊變成係最近波段618咯。你 hit 到啊 hit 唔到，我呢啲 hit 唔到嘅，即係我點都會 mark 定係喺呢個。有兩隻腳啊，你每個箱頂我撳手動撳都好啊，佢冇做到嘅就食唔到呢啲咯。咁祝各位加油！